80蚊條，80蚊條，靚嘅，或者咁入去，冇呢啲嘢㗎，呢度睇氹氹轉啊，俾你啊坐啲人啊坐喺度食 lunch 啊咁樣嘅。Avenue 呢個 Avenue 我以我所知咧，呢度咧就係世界貿易中心嚟㗎，呢個世界貿易中心嚟。啱啱有巴士地鐵上嚟，呢個貿易中心10幾年前咧冇變到，20幾年前都冇變到。OK， 以前我做測試成日經過呢度㗎咯，而家冇晒。佢呢表好靚。OK。去到呢度咧，我嘗試咧就上下去先啦。而家我影緊佢嗰度位置 ，OK。一下低啦，哎呀，高啊 ！OK， 又 OK， 而家行上去先。激劇嘅而家入去都試下買。呢度睇下嘢，如果買剔嘅咧，上4樓度買，聽得啊？喂。4樓度，喺度影10蚊雞喎，呢度好高，好高望落去啊！糖果上多，哇！佢呢啲糖果冚唪唥攞糖嚟做成嘅。我妹妹中意啊！望落去都幾地方坐真喺度啦 ，OK。呢個我台燈。